各位朋友好啊，歡迎嚟我嘅頻道 Jessie and Her Tarotland。好啦，今日就係5月31號啦，今日就早咗一日錄翻你嘅6月份嘅整體運程啦。咁今日咧就同以前一樣啦，都係3副牌。咁今日咧我就會用一個動物牌啦，就係白兔啦、狗仔啦同埋貓嘅 cat 條嘅塔羅牌啦。今日把聲沙唔係咁好，咁啊都盡量啦。好，咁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又未必人人共鳴嘅，請你接收覺得啱嗰啲就得啦。咁你想知道嚟緊6月份將會有啲咩事要注意咧？咁你就可以揀啦。呢度1號牌啦，就係兔仔；2號牌就係狗仔；3號牌就係貓仔。好啦，揀啱我哋就即將去開牌啦。Hello，各位朋友好啊！選擇1號牌兔仔牌嘅朋友，你哋好啊！咁咧，我而家就同大家做一個6月份嘅整體運程會係點啦。咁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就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就 OK 啦。好，首先我哋開牌先。今日啲牌比較多，第一個牌咧就係 Moonology 嘅牌，就叫 The End of a Tough Cycle Approaches。咁另外一個咧就 Energy Oracle 咧就叫 Hostility。塔羅牌部分睇下你有啲乜啦。好，塔羅牌部分咧有個叫 Four of Swords 咧，就係一個正位嚟嘅，4劍正位啦。Emperor 又係4啦。呢個係 Two of Wands 逆位。呢個咧就係 Five of Pentacles 正位。Someone left you in the cold。嗱，其實咧我呢度就好恭喜你啦，因為咧呢度就有一張牌叫 The End of a Tough Cycle Approaches，即係話再難過嘅日子咧就好快完啦。因為但係之前咧，我覺得你係仲要忍一忍咯。而呢副牌咧 ，general 方面咧，我會覺得係關於啲咩信息咧？嗱，你而家個人咧係起晒講 hostility，其實我會覺得係工作上或者金錢上啦，而家係你係過得有啲難嘅。咁同埋咧，難過咯，錢嗰方面有啲緊啦。同埋工作方面係有啲問題，或者就係有一方面，即係嗱，有一類人啦，general reading 就未必人共鳴。有一種人，即係點樣？有一個 scenario 就係話有啲人係而家係驚緊啦，因為嚟緊裁員啦，你可能會係其中一個啦。其實而家係驚緊，係一個咁嘅心理狀態。其實有時反而你知道，嗱，知道自己做啲唔使撈仲好啦，好過而家咁好似唔知點咁，唔知好唔好去 next step 揾第二份工揾住先啦，定係話繼續做到等佢炒？呢個係一部分人嘅 scenario。另外一部分人咧就係話佢哋係已經冇做嘢一排啦，咁就係金錢上方面啦，開始覺得有啲壓力啦。係好急於去揾一啲嘢嘅，同埋咧，如果你正位 Two of Wands 即係 indecisive 咧，你唔知揀啲乜啦。但係當你而家去到呢個時候咧，就係話你去到一個 moment 就係話，我唔等啦，我揾唔到我心儀嘅工作，我乜嘢都做住先 part time 又好，乜都好，我唔揾翻我本行，我係真係需要乜嘢都要去接啦，乜嘢都要去做，即係去到咁嘅情況咯，會有少少。咁我睇埋你 Angel Answer Oracle card 有啲咩咧？就係 not the right time。嗱，其實你心入邊咧有咩決定都好啦。其實如果你話你想辭工嘅 not the right time，或者你問下你係咪幾時再要主動出擊去做一啲嘢咧 not the right time。其實呢度反而有個叫 Four of Swords 嘅位咧，就係正位嘅牌咧，叫你休息多一陣，等多一等。因為其實咧，佢就話 the end of a tough cycle approaches，就係話其實你再難捱嘅日子咧，好快就過。你要等，而家其實你冇嘢可以做，其實就係要等個 right time。如果你個時間唔啱唔對嘅話咧，其實你就算主動做啲乜嘢咧，都唔會成功嘅，因為時候未到。你如果咁樣夾硬嚟咧，亂衝亂撞咧，即係會傷你自己嘅元氣。不如你等啱一個時機先再度出擊，而且佢話俾你聽 approaching 好快 ，full moon in Capricorn 啦。但係其實我會覺得係 full moon the coming full moon 咧好快，
你就應該會有一個答案，亦都係一個時機去改變你而家嘅情況咯。同埋你亦都已經好清楚你自己要做啲乜嘢，下一步要做啲乜嘢，你其實已經清楚噶啦。只不過我覺得時間暫時未係一個啱嘅時間去做你認為要做嘅嘢咯。所以就係咁樣樣咯。你而家都幾煎熬啊！你而家係都幾難捱嘅感覺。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唔重複啦，等多一等。等多一等，好快就會過噶啦。任何重大決定之前咧，再等一等咧，not the right time。好啦，呢個就係1號牌嘅朋友，你哋6月嚟緊會面對嘅嘢啦。咁我希望你中意嘅 readings， 如果中意嘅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啊，多謝你今日時間，我哋下次再見啦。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 Jessie and her Tarotland。咁選擇2號牌嘅朋友，你哋好啦。咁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又未必人人共鳴嘅，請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 OK 啦。好，今日啲牌比較多啊，我哋逐張揭曉啦。咁咧 Moonology 個牌你有啲乜嘢咧？就係叫做 Work Through Your Fears。另外一張牌啦，就叫做 The Thinking Woman。呢個可能好可能係你嚟嘅噃。咁塔羅牌方面有啲咩咧 ？Lovers 逆位。Eight of Cups 正位 ，The Emperor 頭先嗰個係逆位，呢個係正位啦。咁你呢個係咩啊？就 Nine of Wands， 容易受傷的小狗，已經受傷的小狗。嗱，開埋呢張 Angel 卡啦。Yes， 嗱，睇見你張牌咧，我就覺得你係受傷的小狗啦。你應該係之前咧仲係喺一段感情入邊受咗傷啦，仲未走得出嚟，黯然銷魂地離開。你係主動放棄嗰個人啦，定係俾人放棄啊？唔知。總言之咧，你就係一段感情咧過咗去，而過去嗰段感情咧令你充滿咗傷痕累累，甚至令你有啲懷疑，究竟即係當有新嘅機會出現咧，其實你都係因為之前嘅 experience 令到你好驚，有少少抗拒。其實咧，你就唔使驚嘅。我哋係 learn from experience 啊嘛。其實你而家就係諗緊咯。可能咧，我係覺得你而家嘅情況係啲咩咧？就係話，可能而家係有一個唔錯嘅對象出現，或者佢喺度追緊你，或者你喺度心喐喐想開始一段新嘅感情。之但係，因為以前嘅 past hurt 咧，令到你好驚啊！你係好驚重蹈覆轍，又係好似以前咁樣上一段咁嘅關係咁樣樣。你怕受傷咯，簡單啲講。咁但係有時有啲嘢，我哋要試嘅。咁同埋有啲嘢過去咗就過去咗，就應該放低收翻埋佢，完成咗人生嘅 chapter。你要去 start 另一個 chapter。其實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咧係冇嘢，其實呢個世界冇嘢係 guarantee，冇嘢係可以100% 話俾你知係好好啊，係唔好啊，係冇人知。好多嘢係要我哋去行出嚟，我哋先知道 work 定唔 work。你唔可能因為我之前唔得，所以我就唔行，唔會啊嘛。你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去行，或者你係從之前嗰段感情關係學識咗啲乜嘢，避免自己再嚟多一次咁樣樣就 OK。亦就唔係因為你之前受傷而拒絕去再行咯。我希望你明我嘅意思啊。咁所以其實你如果係真係而家有個心儀嘅對象出現，你亦都可以爭取一下，試下敞開自己嘅心胸，去認真再發展。其實過去咗就已經過去咗，無論你過去點傷都好，都係已經係過去嘅。你而家係好返啦，健全啦，冇問題啊。但係睇下你自己係 ready 去發展一段感情未咯？我覺得你係想有唔想之間咯，因為係真係以前係好唔開心嘅 experience。嗱，但係 Angel Answer 呢個牌咧就話俾你知，其實你心入邊諗緊咩都好咧，其實答案都係 yes。Positive、negative questions，你嘅答案都係 yes。你要點樣樣，其實冇人可以幫到你嘅，係靠你自己咯。A thinking woman，我知道你係諗緊。但係你而家可以做提示你嘅就 work through your fears，即係我哋去面對佢咯，同埋認真問下自己，就究竟驚乜嘢咯？咁我係咪真係需要去驚呢一樣嘢？又或者係 OK，我知道我真係好驚呢一樣嘢，但我有冇辦法可以去克服佢咧？即係我會覺得
用時間去諗下有咩方法克服係好過日日沉醉喺我驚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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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樣。咁所以嗱。呢個就係2號牌朋友6月份會面對到嘅問題啦。咁我希望你哋中意我 readings 啦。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可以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留言都可以嘅。咁我哋就下個月再見啦。Hello，選擇3號牌嘅朋友，你哋好啊！歡迎嚟到我嘅頻道 Jessie and her Tarotland。嗱，開始之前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只係一個 general readings，又未必人人共鳴嘅。請你接收你覺得啱嗰啲就得啦。咁我哋而家即將開始，你6月份有啲咩需要注意啦？好，今日啲牌比較多啦，慢慢嚟。我哋由呢個 Moonology 開始，有一個叫做 The Energy is Gaining Momentum。Energy Oracle card 有個叫 Door to Romance， 哇，好直接了當。塔羅牌方面有個 Queen of Pentacles、The Moon、Ace of Swords 同埋 Ace of Pentacles。我覺得會係咁樣排咯。好，睇埋你嘅 Angel Oracle card 係啲咩咧？就係 Weights。嗱，呢個咧好簡單嘅 message 啦，就係 A door to romance， 即係話嚟緊會有一段新嘅戀情開始啦。The energy is gaining momentum， 其實同埋呢個 wait 就係話等多一陣，因為而家係儲緊力嘅，咁就將會有一個係乜嘢咧？嗱，我就會覺得有2個 card card 啦，一個 card card 就係 Queen of Pentacles， 2個 Ace 啦，就新開始啦。咁我會覺得咧，就係話有人會俾一個 offer 你啦，要唔要 accept 咧，就係你自己嘅問題。Most likely 我會覺得你嗰個對象會係一個 Queen of Pentacles， 一個土象星座嘅人啦，係一個 Virgo Taurus、Virgo Capricorn， 咁應該係 Virgo 處女座嘅人。咁佢應該係同你大你少少年紀嘅。可能佢呢個人咧，土象星座嘅人咧，太陽、月亮、上升星座、水象嘅人，土象星座嘅人咧，佢會俾一個 offer 你。可能你個真命天子唔知係咪啊？即係總之有個咁嘅人出現啦，佢就會嚟 approach 你。你自己咧都係半信半疑，或者其實你而家都聞到未知道有條咁嘅友仔出現，但係你係曖昧關係啊，未知啊，定係點樣樣咯？你最後決唔決定咧？係你自己嘅事，但係我會覺得咧，要用多啲時間去睇咯。要唔要發展一段感情嘅時候咧，我覺得避免自己遇人不淑咧，放多啲時間，俾多少少時間去睇咯。嗱，又唔係叫你去吊人胃口，只係覺得大家都成年人，唔希望有一啲感情傷害，將來又唔好嘅事發生，不如俾多啲時間，真正大家去了解咗大家先，決定去開唔開始咯。而最後個決定咧，我會覺得你就會喺一個叫做風象嘅季節，你就會俾到一個答案，你要定唔要？同埋呢度都叫你啦，等，唔好咁快，即係唔好咁快去 make 個 decision，要同佢一齊定唔同佢一齊咯，俾多啲時間，互相彼此了解先。風象星座嘅時間咧就會係 Aquarius、Libra、and Gemini。咁啊，最近嘅時候應該 Gemini 7月嘅時候咯。啊，唔係喎，Gemini 過咗咯。咁如果係咁嘅話，就應該係 Libra 嘅季節啦，10月。係咯，其實呢個 message 好簡單，唔打算重複啦，只係話嚟緊就儲緊氣，嗰個人或者已經出現，或者你哋已經正做一個曖昧階段，係一個 door to romance，係一個愛情嘅牌，但係唔好 rush，即係唔好咁快做決定 ，wait， 放多啲時間，大家互相了解下先，係啦，唔好急。我嗰個人我諗應該係已經出現咗，應該係你知嗰個係邊個嚟㗎啦，但係決唔決定，點樣決定係你自己嘅事咯。咁大概應該就係 Libra 嘅季節咧，你就會知道要唔要同呢個人一齊發展咯。咁啊，until then wait，俾多啲時間，唔好咁快落決定。好啦，唔打算再重複個 message。咁呢個就係3號牌嘅朋友，你今個6月份要注意嘅嘢咯。希望你中意我 reading 啦，如果中意嘅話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咁啊，留言都可以嘅。
咁啊，今日多謝晒你哋時間，我哋下個月再見啦。